好，咁我哋開始嘅時候有個祈禱，就係感謝你啊，俾我哋再一次可以有機會嚟到學習你對我哋嘅吩咐主啊，我哋求你嘅亮光光照我哋讓我哋嚟到去跟隨你嘅時候，喺你裏面我哋得着更多，我哋可以嚟到去輕省嘅嚟到你嘅跟前得着上好嘅福分求你嚟到祝福呢段時間，讓你嘅説話嚟到發明感謝你，禱告奉主名求阿門。好啊，大家好。咁今日咧想分享一個題目，大家都見到張圖啦，叫得與失。得與失。咁咧呢個細路仔咧好醒目喎，你見到佢戴住副眼鏡，攞住個算盤計緊一啲數。咁就係今日嘅主題啦，即係計下我哋跟隨主有啲咩得與失咧？唔知大家有冇計？可能都有，都會嘅，都會計。點會唔計咧？你計過梗係好嘅，你先會去做一樣嘢噶嘛，係咪？如果你覺得今日返教會即係嚟到聽神嘅話，你為神做嘅嘢冇得益嘅，做嗰個都好似唔係好合邏輯啦，係咪？咁一定有得與失，一定有計過。我都相信大家一定計到咧，得一定多過失，先至會做咁多嘢。咁但係咧，今日即係分享嘅方向咧，就係咁。小弟係一個會計師嚟㗎嘛，咁會計師又要拋下書包，就係咧，我哋去計唔同嘅數咧，我哋有一個叫會計準則啊。我哋有我哋嘅專業㗎嘛，唔係點樣叫會計師咧？我哋有唔同方法去計得同失。今日我特別想推介一套會計嘅準則咧，係喺神裏面作工嘅會計準則，俾大家去計跟從主嘅得與失。其實呢個準則咧，你哋一啲都唔陌生。我敢擔保咧，一陣間用嘅聖經咧，你哋100% 全部都聽過好多次。咁所以咧，如果你哋真係即係已經聽過咧，唔好嫌我沉氣。大家嘗試用呢一個神嘅會計準則嘅呢個角度咧，嚟到去計一計。Wendy 就計數會計啊嘛，可以代入下我哋用會計師，但係我哋就擺低會計師嘅角度，我哋用神嘅角度咧嚟到去睇究竟我哋今日跟從主嘅得與失係點樣咧？咁咧我特別係想將主咧同門徒講，曾經有講過3個嘅問題咧，3個問題擺喺大家嘅跟前，咁大家咧係就住呢3個問題咧去諗一諗，主要我哋嘅得同失係啲乜嘢？係啲乜嘢？咁第一個問題嚟嘅咯。好，咁我哋可以打路加福音14章。路加福音14章25到33節，25到33節。咁特別我 highlight 咗28同31節啦。咁但係咧，我哋去探討呢條問題之前咧，不如我哋都一齊讀一讀路加福音14章25到33節。好，咁我哋一齊讀。有極多的人和耶穌同行，他轉過來對他們說：人到我這裡來，若不愛我勝過愛自己的父母、妻子、兒女、弟兄、姊妹和自己的性命，就不能作我的門徒。凡不背着自己十字架跟從我的，也不能作我的門徒。你們哪一個要蓋一座樓，不先坐下算計花費，
能蓋成不能呢？恐怕安了地基，不能成功。看見的人都笑話他，說這個人開了工，卻不能完工。或是一個王出去和別的王打仗，豈不先坐下酌量，能用10000兵去敵那領20000兵來攻打他的麼？若是不能，就趁敵人還遠的時候，派使者去求和息的條款。這樣你們無論什麼人，若不撇下一切所有的，就不能作我的門徒。好啦，讀到呢度，唔該大家啦。咁咧，啱啱大家都睇到咧，主咧，佢講到跟從佢嚟到去作門徒嘅時候咧，今次主叫我哋計啲乜嘢咧？計我哋要失去啲咩？我哋要撇下啲咩？簡單啲嚟講就係計我哋要付上啲咩代價？代價係一個跟從主嘅成本嚟喎，呢一個。咁特別咧，我哋睇到即係我嚟到去打咗喺呢度嘅兩個問題，主用咗兩個比喻。我覺得呢兩個比喻真係好好。一個比喻咧就係問你嚟到去起一座樓，唔係要先嚟到計算花費睇下起唔起到咩？咁第二個比喻咧就係你去打一場仗啊，《孫子兵法》都有講啊嘛，最好就唔好打啦，因為你兵多你就可以贏咗嗰個人，唔使打咩屈人啊，唔好拋書包啦，好啦。總之咧就係你計一計數，你真係有把握你先至去打嗰場仗啊嘛，係咪？呢兩個比喻咧，主都嚟到去同我哋講計數。我覺得呢兩個比喻真係好好，因為咧好似一個跟從主嘅圖畫咧，即係一個工程嚟，都係一個爭戰，係一個工程，係一個爭戰。你唔嚟到去，你係好想嚟到去得到呢兩個工作咧完成嗰時候咧，嗰個即係好美好嘅獎勵嘅工程，你會起咗一棟好好嘅樓，你可以住喺裏面好舒服啦，係咪？你嚟到享受，你終於有安息啦。打仗你贏咗嘅話，你可以攞到敵人嘅城池啊嘛，係嘛？你攞到老物噶嘛。但係喺你享受以先咧，你要付上代價。你工程起一座樓幾多代價？機會縮岌頭啦，係咪？做開工程知嘅。你要打仗，大家冇真正打過仗啦，即係出去同人打仗。但係你真係可能賠上你性命打仗嘅時候，係要好大嘅代價。我哋要計，主呢度喺度同我哋講咧，跟從佢嘅呢個工程同爭戰，要付上嘅代價係咩咧？我哋睇一睇33節，33節講咩啊？若不撇下一切所有，若不撇下一切所有，冇中間嘅，全部要嚟到去俾個出嚟，包括咩啊？包括第26節嗰度講嘅，你嘅家人愛我，若不勝過愛自己嘅父母、妻子、兒女、弟兄、姊妹，你愛嘅人，仲有啲咩啊？和自己嘅性命喎，即係你性命裏面，我諗到一切嘅享受，你肉身上你可以嚟到俾你嘅生命享受嘅，你愛嘅人，你愛嘅物，呢個都係要跟從主嘅代價。你要擺低先，撇下一切。仲有咧，第27節，凡不背着自己十字架跟從我的，也不能作我的門徒。自己十字架係咩意思啊？大家都應該好明白，就我哋要放低自己嘅意思，放低我哋魂嗰個，我覺得應該要咁做，我覺得應該要另外點樣做法。若果喺神面前，我全部降服，
我哋先嚟到去擺低自己，捨己，主講嗰個捨己，我哋嚟到去學習同跟從主嘅意思。個代價係一切喎，你覺得主狠唔狠心啊？好似我好要求好高喎，點解咧？點解要抌低一切咧？咁我想帶大家睇個片段啦，後幾章嘅啫，大家用咗相片都可以見，後2頁嘅啫。路加福音18章24到25節，呢一度耶穌見到嗰個年青嘅官啦，想得永生，問主可以點？主話你變埋一切啦，仲要嚟跟從我。咁、個年青嘅官憂憂愁愁走咗。咁主喺度咁講喎，耶穌看見他就說：有錢財的人進神的國是何等的難呢？駱駝穿過針的眼，比財主進神的國還容易呢？好奇怪！我諗呢，當時係所有聽到呢句説話嘅人都好奇怪，因為喺以色列嘅人裏面，佢哋一路猶太人嗰個觀念就係、你嘅財富係神所賜，你嘅財富越多嘅話，代表神對你嘅祝福咧係越多㗎。但係主耶穌話：喂，你要抌低晒呢一啲錢財咧，先至能夠進神嘅國喎。好稀奇嘅，點解主要咁樣做咧？點解主嚟到要人嚟到拋低，即係喺佢哋觀念裏面係神俾佢哋祝福，先至可以進到神嘅國咧？我諗到有兩方面，第一方面咧就係咧，我想起咧文舅父之前咧有分享過同大家，咁咪有對好靚嘅鞋嘅，係咪啊？有對好靚嘅鞋啊嘛，跟住佢就話即係有冇試過喺淘寶又好，或者我就用 Amazon 啦去買嘢嘅時候咧，我其實好有同感啊！我嗰陣時文舅父分享，我好想話係啊，我都想，不過咧唔好讚美佢咯。我真係咧，我由落單嗰下到份件貨咧送到嚟之前咧，我撳咗10幾次咧嚟到 check 咧，究竟咦佢由Amazon 個貨倉喺美國，我仲會揾埋 Google Map 去查啊！我件貨喺呢一度喎個貨倉，跟住慢慢我好期待㗎，即係同埋可以有一樣嘢就係咧，我 set 個地點係送到嚟我 office 嗰度。個好處就係唔使俾曉玲知道，我又買啲無謂嘢。咁咧一路喺度追蹤，哇！終於嚟到香港個貨倉啊，終於清關啊，終於送到嚟啦！今日直至到送到嚟嘅時候，好開心，終個期待幾滿足啊！過咗1個禮拜，我已經冇啦，咪用咯，用嗰件嘢咯，欣賞完1日就我滿足感就冇咗啦。即係好多時咧，我會諗到咧，物質係令人享受嘅。唔好淨係講物質咁基本啦，甚至乎可能一啲你睇完一本好書啊，你聽完一首好音樂都滿足嘅，讓人滿足。但係你好快咧，你就會覺得唔係好夠，想要更加多。點解咧？因為其實神嚟到做我哋，點樣先至係真正滿足？神按住咩嚟到做人？按佢嘅形象。嗰個冇神嘅生命，我喺神嘅榮耀裏面，我係睇唔到嗰個好處，或者將佢擺喺我心裏面咧。其實你用世上所有嘅嘢，包括呢個財主所有嘅財富，其實你都好快，你滿足唔到。所以個財主都有嘢揞住，點解有啲咩先至進入到永生啊？夫子抌低晒呢一啲先啦，抌低晒喺神以外嘅嘢先咧，你先至有空間去尋找真正嘅滿足。羅馬書講嗰度話：你們現今所看為羞恥嘅事，當日有什麼果子呢？那些事的結局就是死。我哋今日信咗主之後咧，我哋可能回望咧。以前有好多令我哋好開心、好滿足嘅嘢，但係原來你喺神喺靈裏面去睇咧，其實可能係
好低級，甚至乎係羞恥添，因為有啲係罪中之樂。所以保羅越睇到就話點解可以將嗰啲嘢當個糞土，因為根本就同神嘅榮耀冇關。有啲乜嘢滿足到自己咧？結到啲咩果子咧？結唔到生命嘅果子嚟到榮耀神啊！所以主要我哋跟從佢嘅旨意先咧，其實我哋係要放低呢一切，放低呢一切，先要放低呢一切，你先至有嗰個空間嚟到去尋找，嚟到將主擺入我哋心目，得到一個滿足。第二樣咧，好奇怪就係咧，講到我哋頭先即係主嚟到講話。我哋要愛佢勝過愛我哋嘅家人啊嘛，係咪？佢另一處嘅聖經咧，佢將即係從另一個角度去睇呢一件事啦。當然有佢背景嘅，馬太福音10章嗰度係講緊，即係可能好多人要起嚟咧。包括當時跟從佢嘅門徒，所有猶太人都會嚟到去敵擋佢哋，因為佢哋根本唔信主啊嘛。咁主喺其中一個咧講咗呢一番説話，就話你唔好諗住我嚟到咧，係將平安安舒帶俾你哋。我嚟先唔係叫地上有太平，我嚟先係令到地上咧有刀兵嘅事發生。因為嗰啲抗拒主嘅人咧，一定係嚟到敵擋你。抗拒主嘅世界一定係敵擋嚟，叫你唔好跟從主啊！咁住呢度講屋企啦，有機會最近就屋企啦，因為當時猶太人即係佢哋好虔誠嘅猶太人，覺得信神，覺得接受唔到主耶穌講嘅嘢，所以好快一個例子就係、是、你屋企嘅人咧，其實父親人同父親生疏，女兒同母親生疏，媳婦同婆婆生疏，可能都唔關主事，即係本身，但係都係啊！媳婦同婆婆生疏，人嘅仇敵就係自己家裏嘅人，主就係即係嚟到，其實呢個只係一個縮影嚟嘅，即係嗰個縮影咧，你再擴大啲咧，其實係你舊生命，你嗰個喜好，你嗰個愛好，你對世界又好，你對愛你嘅人又好，你用你以前嗰個方式咧嚟到愛佢哋都好啦。但係主喺佢嘅應許、佢嘅吩咐嘅説話裏面，教你按住信心、按住主，你可能要有一個好大嘅衝擊同碰撞。簡單啲嚟講，即係最經典嘅例子就係你啱啱信主咧，即係你平時禮拜日就同屋企人喺茶樓嗰度見噶嘛，跟住約開你就唔得啦，我返教會，可能鬧交嘅喎，即刻係嘛？即刻鬧交。但係呢個縮影就係我哋擴大到我哋自己睇我哋人生裏面，我哋對住世界、對住其他人嗰個相處，有幾多我哋舊嗰個價值觀啊，舊我嗰個自己同主嘅吩咐有碰撞，係有一個摔跤，有一個紛爭先㗎。即係如果唔係咧，雅各唔可以變以色列㗎。所以今日咧，我哋都係要喺我哋抌低咗呢一啲舊我哋願意喺主嘅跟前，喺神嘅面前咧，嚟到放下呢啲嘢咧，我哋先至可以跟從佢，放下一切所有。呢個跟從主嘅代價係好明確嘅，即係你冇其他詮釋嘅空間嘅。你唔好話我抌低少少啦，唔係，主話係一切所有，為着我哋嘅好處。咁所以咧，我哋嘗試緊啦，我覺得我哋全部都喺呢一條嘗試嘅路上嚟到擺低所有啦。但係好多時好啦，我願意擺低所有啦，我就會即刻發生咧彼得嘅一個可能係一個回應，又或者一個問題。正正就係主啱啱同完年青嘅官講話即係入神嘅國有錢財人好難喎。咁彼得同主講一樣嘢好得意喎，畫面即刻就講。彼得話：主即刻舉手，主啊，睇下。我哋已經撇下自己所有嘅跟從你啦。佢冇講落去，佢停低咗。我已經撇下自己所有跟從你啦。但係佢講唔到主講嗰樣嘢，佢好似咧唔係好 feel 到咧。咁有咩好處？
主啊，我撇下咗自己所有跟從你，停咗，講唔到啦。但係耶穌話：我實在告訴你們，人為神嘅國撇下房屋，或是妻子、弟兄、父母、兒女，沒有在今世不得百倍，在來世不得永生的。另外有啲譯本就可能講係在來世都係不得百倍啦。即係你今生同來生都一定有你嘅獎賞。主話，但係可能俾到好啦，我信啦。佢可能嗰刻佢冇咗個回應啊，彼得冇咗回應 ，feel 唔到點咧？我哋睇完代價，我哋睇第二個主俾我哋嘅問題咧，去睇一睇主其實講咗我哋要去失去啲咩，但係我哋得着啲咩咧？馬太福音16章26節，人還能拿什麼換生命咧？咁我哋睇呢一句之前，我哋不如都一齊讀一讀嗰段聖經。馬太福音16章，我哋由24節讀到第27節咧。馬太福音16章24到27節，請大家幫手讀。讀埋27節啦。人只要在他的榮耀裏，同着眾使者降臨，那時候他要照我們的行為報應各人。唔該大家。人還能拿什麼換生命咧？呢一句即係經文，唔知大家熟有冇啲印象？上兩個禮拜咧，我哋傳福音，即係爸爸嘅佈道會個信息，生命贖價，正正就係攞呢一句：人還能拿什麼換生命咧？呢個福音咧，唔單單係俾未信嘅人嚟到去聽，都係俾我哋呢一班門徒，特別係俾我哋呢班門徒聽添。因為咧，主明明頭先我哋讀咧係對住門徒講啊，人還能拿什麼換生命咧？主要俾我哋咧係講緊有唔好意思，我應該掃出嚟俾你讀。主對我哋咧係有俾我哋係關乎要我哋得嘅，唔係啲咩價值，而係講到生命，係講到生命。有兩個嘅生命咧，好想同大家分享。第一個生命咧係而家嘅生命，而家你呢一刻跟從主咧，你會得着一個生命。主話：凡為我喪掉生命嘅，我哋都知道呢一度講緊嘅係我哋自己舊有，我哋找緊住嗰個生命。我哋肯嚟到為主捨棄我哋呢個生命嘅一切，包括我哋嘅時間、我哋嘅意志、我哋嘅才能，我哋喺主上面，我哋嚟到捨棄呢啲嘢咧，必得着生命。呢一個係另一個生命，係從主而嚟嘅生命，係豐盛嘅，係叫你滿足嘅。咁呢個實驗咧，保羅咧嚟到俾我哋睇到咧，佢自己就做咗一個實驗啦。咁咧就係咧喺哥林多後書咧4章10到11節嗰度。咁喺10節以先咧，你會睇到保羅好慘嘅，即係為着主嚟到受咗好多唔同嘅苦。但係佢有結論喺10到11節，佢講咁樣講，佢嘅身上常帶住耶穌嘅死，使耶穌嘅生也顯明在我們身上，因為我們這活着的人是常為耶穌被交於死地，使耶穌的生在我們這必死的身上顯明出來。
我哋可唔可以做到好似保羅咁咧？我會嚟到好奇，即係我哋會唔會真係去到保羅嘅地步？我哋真係會死咧，常為耶穌嘅緣故被交喺死地嗰度咧？你唔好以為唔會，其實我哋係得，我哋係可以。我哋雖然未必係保羅咁肉身受嘅苦咁大，但係你有冇發現每一次你想為主咧嚟到去做一樣嘢嘅時候咧，你要死一啲嘢咧，你先做到嗰樣嘢。好抽象，我死啲乜嘢？即係每為主做一次事就死一次，咁我死好多次嘅喎。死啲咩咧？我舉例啊，每一次我為主嚟到預備信息嘅時候咧，我要我嘅驕傲，我要我嘅意思嚟到死，主嘅意思先至可以發明。主嘅意思嗰個生命，主嘅話就係靈，就係生命，先至可以嚟到我，甚至乎通過我去到你哋嗰度。每一次我嘗試去問我嘅家人點啊，咁啊，佈道會聽成，我都要我嘅膽怯咧死一次，我都要令到我驚尷尬嘅嗰一下咧死一次咧，我先至可以出口問到你哋覺得點啊？雖然佢哋可能都係講，我覺得好啊，明啊咁樣。咁但係感謝主啦，即係感謝主，即係上次嘅佈道會 Jay 捉住佢哋，有弟兄真係好，弟兄幫我一齊死，捉住佢哋嚟到去問，咁你哋信咗未 Auntie？ 不如決志啦。咁我哋四個一齊喺度決志，我帶住阿爸媽即係一齊嚟到決志。咁啊，仲要跟進，即係弟兄比我仲積極，即係因為我真係要死嘅嘢好多，我覺得可能同佢哋講。仲有啲咩咧？仲有你為主嘅付出啊，可能你有兒女你好想佢哋入啲好啲嘅學校啊，係咪？咁禮拜日，你知唔知禮拜日咧？我發覺咧係黃金嘅學嘢時間嚟嘅，即係我啲同事咧係執到個女咧由朝排到晚嘅，可以成個禮拜日啊！但我諗唔得，即係我唔可以，我女係咁樣。雖然我都想佢入間好啲嘅學校，但我唔得。你係要擺低一啲嘢，你要喺主面前放低，你要去將你嚟到去死啊！你要死一次咧，你先至可以令到耶穌嘅生咧喺你嘅身上，喺你嘅眼前咧嚟到顯明。咁呢個係我哋你可以嚟到填充嘅，即係我頭先講嗰啲可能都係我自己例子好狹窄。但係你哋喺主面前有冇啲嘢主要你做？你要嚟到去首先喺主面前死過，而你又真係睇到嗰個生咧，主嘅生喺你面前嚟到去顯明咧。哇！呢個唔係淨係我哋講緊我哋嘅意志啊！我要死，死咗我先生。唔係，因為個源頭，我哋要搞清楚個源頭。個源頭係喺主嗰度。頭先我哋讀馬太福音16章24節，係咪？我哋讀嗰一段經文，主嚟到教導我哋嚟到去講話作門徒係要付上代價。但係你知唔知呢一番説話咧？佢首先其實唔係指住我哋，佢首先指住自己，佢首先指住自己嚟到講。我哋睇前兩節發生有啲咩事？彼得拉住主話：主啊，萬不可如此，這事必不臨到你身上。正正就係我哋今朝睇到主又再預告自己要死啦，要受好多嘅苦啦。彼得咁樣講，主嚟到話：撒但退我後邊去，你是絆我腳的，因為你不體貼神的意思，只體貼人的意思。你咩上次主耶穌講呢一句撒但退我後邊去，發生咗啲咩事？正正就係、我哋如果睇馬太福音咧，應該第4章，正正就係咧，係咪第4章咧？係第4章，第4章咧，第10節，
耶穌說：撒旦退去吧，因為經上記着說，當拜主你的神，單要侍奉他。正正就係撒旦話要將世界一切嘅榮華富貴嚟到去俾個主，嗰個主嚟到去拜佢。主嚟到講，撒旦退向後面去。呢一度主又到再一次講，同彼得講，佢認得出撒旦你退過後面去。其實主知道佢首先要擺低嘅代價就係呢個世界，佢生命先至叫我哋呢啲子粒咧能夠去死去復活。呢、這個指住主自己講嘅，首先。所以主咧喺約翰福音12章嗰度講話：一粒麥子不落在地裏死了，仍舊是一粒；若是死了，就結出許多子粒來。嗰、那個子粒係我哋咯。但係若果主冇嚟到去做嘅時候，我哋點會出嚟咧？若果主係愛惜自己生命，佢冇失喪嘅時候，又點會有我哋呢啲生命出嚟？而有我哋呢啲生命出嚟嘅時候，冇我哋呢啲生命出嚟嘅時候，我哋又點可能夠擺低嚟到跟從主咧？主話：若有人服侍我，就當跟從我。我在哪裏，服侍我的人也要在哪裏。我哋先有得着從主而嚟嘅一個生命咧，我哋先至可以嚟到去跟從主。所以弟兄姊妹，我想問大家一個問題咧。今日弟兄祈禱都有講到，有問到，我想帶大家嚟到思考生命係在乎邊一樣嘢？神既不愛惜自己的兒子，為我們眾人捨了，豈不也把萬物和他一同白白地賜給我們嗎？我哋讀呢一句聖經嘅時候咧，好多時我哋當然係諗太好啦，主啊，我哋要主。但係有幾多時，我哋去到主面前向佢求嘅時候，我哋係求緊萬物，豈不也把萬物和他，萬物和他，唔係淨係萬物，萬物和他，你揀萬物定係揀他？我哋禮拜五查經咧，啱啱去到就嚟入應許之地啦，係咪？就嚟入約旦河啦，約旦河東好靚啲地，有兩個支派，兩個半支派停咗喺嗰度，覺得夠好啦，我唔使再入去神俾我嗰個應許之地。如果你問我嗰個約旦河東嘅地方咧，真係萬物都係好㗎。其實神所賜嘅，好似雅各咁講：我親愛的弟兄們，不要看錯了，各樣美善的恩賜和各樣全美的賞賜，都是從上頭來的，從眾光之父那裏降下來的，在他並沒有改變，也沒有轉動的影兒，都係好㗎。你今日一切能夠享受嘅，好似我頭先有舉例，嗰啲好聽嘅歌，嗰啲好睇嘅書，甚至乎人與人之間互相嘅幫助、親情、師友嘅情誼、朋友嘅情誼，一切都係好享受，一切都係好好，都係從神而嚟嘅。因為某程度上呢啲嘢都係反映咗咧神原本裡面個性情、個本質嘅一切，佢都係良善嘅。所以今日我哋享受嘅嘢咧，好似太陽嘅光咧嚟到照到我哋嗰度，我哋有嗰個溫暖，我哋有嗰個光，我都可以嚟到享受。但係主想我哋所追求嘅嗰個生命在乎啲咩咧？唔好停留咗喺萬物嗰個得着嗰度，我哋要再盡心啲去到主嘅生命嗰個實質裏面，嗰個太陽裏面，我哋係攞嗰個實體。所以若果你願意咁樣去攞咧，你得嘅咧係更加多。萬物都係從主嚟讓你享受，但係佢最想你享受嗰樣嘢係佢自己，係佢自己生命。我哋要得着主嘅生命，係而家就要得着呢個生命。翻返去第二個生命咧，我想同大家嚟到去思考得着啲乜嘢咧。我哋翻返去我哋頭先有讀嘅馬太福音16章24到27節，最尾
那時候他要照各人嘅行為，報應各人。呢個報應咧，個原文咧唔係好似中文咁恐怖嘅，即係報應好似係講到你做啲唔好嘅嘢，我就要報應你。但係原文裏面咧，其實係講係一個獎賞嚟，係一個回報嚟。照你所跟從，因為主係對門徒講㗎嘛，咩？照你所跟從我嘅做一切咧，我要嚟到去獎賞你哋，報應你哋。哥林多後書5章10節嗰度講，因為我們眾人必要在基督台前顯露出來，叫各人按着本身所行的，或善或惡受報。嗰個報咧都係一個報酬嚟，即係惡就冇啦，惡就主唔計數咯，咁你咪冇報酬咯，佢唔會罰你嘅。但係善咧，你越做得越多善咧，去到嗰陣時咧，佢就報應你，俾嘅獎賞你越多越多。咁我要同大家咧計第二條數咯。今日講計數嘛，好似都冇計過數。咁啊計一條數。呢一個圖畫你哋諗到啲咩咧？呢個圖畫你哋諗到啲咩？好抽象係咪？因為我同 AI 對話要去畫嘅一幅圖畫，佢俾咗呢幅圖畫我。咁當然啦，做咗幾稿啦。咁呢個我滿意嘅一個比喻。你諗到啲咩？俾3秒大家，1、2、3，好，開估。我諗到一幅圖畫咧，就係現金同永恆。我哋現金咧就好似咧左手邊，係你哋個即係總之我睇就係呢邊嗰一點啊，左手邊嗰一點，好細嘅咋，好細嘅，自暫自輕，好短嘅，好短暫。真係好短暫，一點嘅啫。但係你睇下佢發出嚟嗰條線，去到永遠，去到熒光幕嘅盡頭咧，都未停過嚟，越發越大，越發越大。呢個永恆，摩西話我哋在世年日，好似經誇都係即係如草一樣，強壯嘅都係70-80歲，好短。對比起永恆，但係一條數要同大家計啦。咁我計數唔係好叻啦，因為會計就係加減乘除就得㗎啦。咁所以呢啲有啲計數嘅專家就希望我冇錯啦。若果你個而家咧係無限少嘅話，而我永恆咧係無限大嘅話咧，主同你計緊一條數咧，就係話你喺呢個無限少嘅而家咧，嚟到去為佢付出，嚟到去付上代價嘅時候咧，佢俾你獎賞唔係淨係而家呢個無限少嘅時間，佢頭先講我俾佢生命嘅豐富你嚟到享受。佢翻嚟嘅時候，佢俾你嘅報應係無限大裏面越去到盡頭喎。咁即係話咧，計一條簡單嘅數咧，如果永恆係1，你擺喺個分子嗰度，而你而家係無限咁少啊嘛，即係0.0001，你擺喺個分母嗰度，主同你講，你所得嘅嘢，若果你喺呢一個最少嘅時間係做得越好嘅話咧，你嗰個1所享受到嘅咧，嗰個倍數1 over 0.0001咧係無限嘅大。呢條數划唔划算？比著我，即係我失去勁少嘅嘢，喺而家呢個，我假設若果真係活到80歲，我俾晒80歲嘅一切，我嘅時間、資源、心機都係擺喺跟從主嘅事上面。若果主都係計數嘅話咧，佢喺永恆嗰度嗰個倍數咧，俾我享受係直到永遠喎，划唔划算？超划算。保羅話：我想現在嘅苦楚，若比起將來要顯於我們的榮耀，就不足介意了。所以弟兄姊妹，你有冇想像就係喺基督台前嘅時候，主話
好啊，良善嘅 XXX， 咁你將你自己嘅名代入去啦。良善嘅 XXX， 你咧喺你自暫自輕自短嘅即係人生裏面咧，你為我做咗各樣嘅嘢，全部都係為咗我抌低喺個計起裏面咧係有價值嘅，我就俾着呢啲獎賞你，你可以無限使用，直到永遠，好似你電話啲 plan 無限嘅，唔會有限嘅，你享用到直到永遠，唔使交月費添。但係若果原來我哋唔係付出咗好多，主話好啦，良善嘅咩，你有嘅，但唔係好多，咁我就照你咁多，我就都係俾咁多你。你對比隔離嗰好多，我見到保羅隔離啊，同你 say hi，哇你咁好嘅，你咁犀利，你到時想上訴，你同主講，主啊，你不如你俾翻我翻轉頭，你俾我翻轉頭，我用翻嗰個生命嚟到去為我嘅永恆嚟到去攞多啲啦，我為你擺上多啲，你可唔可以俾我翻轉頭？唔得啊！神答你，人還能用什麼換生命呢？你嗰個生命已經完咗個自暫自輕，你即將要進入永恆裏面，你賺得咁多，咁你想要幾多呢？我哋啱啱主日學咧，即係都查到登山寶訓啊，窄門闊門啊嘛，係咪啊？進闊門嗰個，即係進呢一個闊門嗰條路咧，聖經點講咧？馬太福音7章13節咁講：你們要進窄門，因為引到滅亡，那門是寬的，路是大的，進去的人也多。嗰個滅亡啊！如果睇原文咧，正就係今日我哋紀念主嘅時候，一開始讀嗰個經文，嗰個婦人攞個香膏俾主，跟住啲門徒話：何必咁枉費咧？個滅亡其實係講緊生命嘅枉費啊！你枉費咗你而家最短最輕嗰個生命咧，就冇啦，好似滅亡咁啦，冇啊！你去到永恆冇啊，主同你埋單，即係計數啦，去基督台前，就係按你嗰個，你有冇枉費你個人生，有冇擺喺主上面嚟嚟服侍嗰啲時間，嗰一點一滴嚟嚟同你計噶。咁我哋今日用咩嚟到換永恆嗰個享受生命咧？咁大家可以思考一下。但願我哋都有即係呢個詩人我嘅一個回應啦，即係諗完呢一切，除你以外，在天上我有誰呢？除你以外，在地上我也沒有所愛慕的。我哋愛慕主俾我哋而家生命嚟到為佢擺上嘅時候咧，你將來得着嘅係一個永遠。最後嘅一條問題咧，第三條問題，呢個咧約翰福音6章67節咧。主嚟到去問佢嗰12個門徒發生過啲咩事咧？啱啱就係講完主就話我係生命嘅糧，我嘅肉係可以吃，我嘅血係可以喝。跟住啲人覺得哇，你講咩啊？這話甚難，誰能明白咧？門徒中多有退去，不再同佢同行。我哋一開始讀路加福音14章，好多人跟從主係咪？我哋都想跟從主。但係另一個畫面，今日我哋睇到約翰福音6章嗰度，好多人覺得好難啊！主你講嗰啲嘢好難明啊，都好難做啊。可能我頭先講嗰啲都好難做，你叫撇下一切所有跟從你，好難做。但係主問你們也要去嗎？你哋去唔去啊？你哋去唔去啊？我哋想去。我哋想去跟從我哋嘅主。喺聖經裏面，我揾到一啲秘訣，推薦俾大家，就係嗰啲信心嘅榜樣們。首先，我哋咧要嚟到認識、去信我哋呢個慷慨嘅神。希伯來書11章6節咁樣講：人非有信就不能得神的喜悅，因為到神面前來的人必須信有神。唔係停留咗喺呢度，且信他賞賜那尋求他的人。
我哋要跟從主，我哋首先要到佢面前嚟。但係我哋到主面前嚟之前，我哋要認識神嘅慷慨，我哋要信，我哋願意為佢去擺低呢一切，佢嘅應許咧係一定會實現過嚟嘅。弟兄姊妹，我哋好多時咧睇個得與失咧，我哋好多時都係睇個失大過個得。但係希伯來書11章嗰一紮一喺你信心嘅偉人們，佢哋睇個得係大過個失，所以冇時間讀晒。你會睇到亞伯拉罕點樣可以抌低一切，佢都唔知去邊，但係佢都嚟到出到去，因住信咩啊？信神係會賞賜佢，信神所講嘅嘢係算數。信主今日嘅應許話，跟從我嘅人係得着呢一個生命，仲要係永遠嘅豐盛。佢出去，點解摩西學晒埃及一切嘅嘢，但係佢寧願同佢弟兄受苦，因為佢信主要佢帶以色列人進到應許之地，係進到神嘅豐富裏面。我哋睇個得係大過失。雅各書我咁講啊，我哋行咧，我覺得難呢條路。亞伯拉罕同摩西都有佢跌倒嘅時候，我哋都一樣啊，我哋都會跌倒啊，我哋走主嘅路都一定有軟弱嘅時候。但係雅各書勉勵我哋：你們中間若有缺少智慧的，應當求那厚賜於眾人，也不斥責人的神，主就必賜給他。只要憑着信心求，一點不疑惑，因為那疑惑的人就像海中的波浪，被風吹動翻騰。這樣的人不要想從主那裏得什麼。心懷二意的人，在他一切所行的路上都沒有定見。若果我哋好似彼得見到風嘅海浪，我哋沉落去，唔好俾自己沉，唔好疑惑，我哋向主求。如果唔係咧，呢度話我哋不要想從主裏得什麼，我哋要行嘅路上面，想喺主裏面得着，我哋求主堅定我哋嘅信心，要睇佢嘅得，要找緊佢嘅生命。呢個個秘訣，我哋要信我哋信實慷慨嘅神。最後啦，真係再計多一條數，最後一條數就作結。想借一個姊妹嘅分享咧，同大家思考0同1嘅計數，大家有冇聽過？冇就好啦，有都當溫習。0係咩咧？喺主嘅眼裏面，或者你想象喺基督台前嘅審判，佢睇到你喺世上付出嘅一切時間、精力、才能、心機、資源、錢財，去你經營嘅一切嘅事上面，好似我哋今日一開始咁講，嗰個工程，你起你嗰座樓，嗰個爭戰，你去打你嗰個仗，但係嗰啲嘢，若果係冇主嘅，喺主以外，包括啲咩咧？你嘅家庭、你嘅事業、你嘅學業、你嘅友誼、你所享受嘅嘢，你將我頭先講嘅嘢全部擺晒一齊，但係冇主喺裏面，喺主以外，全部都係零，全部都係零。1咧，主就係1，主就係1。今日我哋有主㗎，我哋全部都有主㗎，我哋一定有呢個1。但係我哋嘅擺位咧，就係個關鍵，我哋點樣作主嘅門徒？你將所有頭先講嘅0全部擺喺前面，你仍然有嗰個1，你仍然有嗰個1。你去到基督台前咧，神就睇到呢一個01，神話啲0冇用啦，唔算數，全部唔算數。你進到永恆裏面啦，你有主都好滿足嘅，其實有主都好滿足，最滿足。但係唔算數，淨係有主。但係
我今日唔係叫大家唔好將所有嘅精神時間擺喺你屋企啊、事業啊、學業啊、友誼啊，你所享受嘅物嗰度。但係個擺位要啱，擺位要啱就係我係將主擺喺跟前，將主擺喺跟前。你將主擺喺跟前，你將主擺喺你一切嘅學業、事業、家庭、兒女、朋友，你所經營嘅一切業務，你都將主擺喺首位嘅話咧，你都願意去放低你嘅一切，嚟到用主嘅愛嚟到愛你嘅家人，用主俾你嘅工作嘅場合，你作一個信實嘅僕人，用主俾你嘅嗰一個視覺嚟到享受佢賜俾你嘅恩賜，你擺低晒自己，你將主擺第一先。全部嘅嘢都計數，全部嘅嘢都好有價值，去到永恆嗰度。因為今日主唔係淨係叫我哋背上我哋嘅十字架，而係佢叫我哋負佢嘅軛，因為我嘅軛是容易的，我的擔子是輕省的。還願大家今日咧都用神嘅一個會計準則咧嚟到去計。我哋今日跟從佢個得同失，我哋有個禱告。主啊，真係感謝你，因為在人係難嘅，但係在神凡事都能。主啊，求你俾我哋信心，俾我哋嚟到去看從你裏面，你要我哋所得。就係從你而嚟嗰個豐盛嘅生命，叫我哋願意每一日好似施洗約翰所發出嘅嗰一個回應，他必興旺，我必衰微，叫你興旺喺我哋心裏面作主，讓我哋嚟到享受，讓我哋嚟到懷低，直去到喺永遠嘅榮耀裏面，我哋嚟到同享呢個豐盛。唯願你幫助我哋，叫我哋將呢一個咁美好嘅果子，呢個福音都可以帶俾身邊嘅人嚟到去得着。我哋都感謝你嘅呢一段時間，我哋感謝你，禱告奉我主耶穌基督嘅名，阿門。